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anley 啊。今日嚟到三鄉最豪華嘅小區雅居樂御龍山啊，單管理費都要3個半一個方嘅小區。咁呢個小區呢，佢景觀啊同埋佢嘅配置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一排嘅屋苑呢，全部都係可以睇到我哋中山溫泉第一高爾夫球場噶，隔離就係我哋中山溫泉，隔一河之隔嘅咋，就係我哋中山溫泉噶啦。門口小區門口呢，都有我哋嘅粵港直通巴士可以嚟到我哋小區噶。朝頭早8點鐘就有車坐啦，每個鐘有一班，最遲係下晝4點鐘就結束噶啦。一日可以有8趟車嚟到我哋呢度噶。咁呢個小區呢，佢都有泳池啦，天禧係我哋三鄉最大嘅游泳池噶啦，同埋呢，佢都有小區嘅遊樂設施啦，同埋有會所啦，會所都係開通咗噶啦，同埋小區出邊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噶。行路500米度啦，就有一個天惠超市同埋我哋嘅茶餐廳噶啦。出門口100米度就有我哋嘅公交站可以出到三鄉噶，1蚊雞嘅咋，只需要。咁呢個屋苑咧全部都係大平層嚟嘅，最細都要去到129個平方，第二咧就係173個平方到89方。230方、260方、320方同埋400方嘅，全部都係大平層嚟嘅吓。而我哋而家由最細嘅 size 上去睇先，依家去睇呢個係業主自己裝修，都係港澳業主自己裝修嘅130個平方嘅，即係1300尺左右啦。我哋依家上去睇係呢個格局如何啊？咁我哋而家嚟睇天禧最細嘅 size， 呢一棟係2梯3戶嘅。呢個 size 咧係129方，即係1300尺度。好，入嚟呢度密碼鎖嚟嘅，你平時出門咧都唔使帶鎖匙噶啦。睇翻我哋嘅餐客廳，佢呢個全屋做咗一個原木風嘅設計啦，做咗吊頂同埋送埋我哋嘅美的嘅中央空調。呢度咧佢原本係陽台嚟嘅，做咗一個吧台，拆咗陽台之後。風窗設計啊，仲係電動窗簾啊，按一下升翻窗簾，睇翻我哋南向嘅呢個景觀。好，升翻我哋嘅電動窗簾，睇翻我哋嘅呢個景觀，都係無遮擋嘅。前邊係一個森林，再前邊就係別墅嘅一個景觀啊，仲有小河添啊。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朝向咧都係南向，採光非常之 nice。睇翻我哋嘅廚房啊，廚房呢度送咗一個雙開門嘅大冰箱啊，煙機、爐頭、消毒碗筷都係有噶啦，廚櫃上下嘅廚櫃都有啦。咁呢度廚房出去呢，仲有一個咁大嘅一個生活陽台喎。呢度天然管道到屋企，呢度可以放你嘅熱水器，下邊呢擺你嘅洗衣機啊。呢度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生活陽台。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，呢度有一個洗手間。做咗吊頂智能馬桶淋浴，好，入邊仲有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係朝南向嘅，都係我哋嘅電動窗簾嚟嘅。翻到嚟我哋餐廳嘅位置，呢度係門口，呢度鞋櫃，咁呢邊咧就相當於係一個餐邊櫃啦，都係非常之搭配呢個裝修風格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房間嘅，呢個房間咧係做咗訂製嘅床啦，同埋衣櫃啦。呢個房間都有個特別嘅亮點，就係呢個房間出去都係有個陽台嘅，你敢相信？好，出翻嚟呢個房間右手邊呢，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都係有個洗手間嘅，呢個洗手間都係智能馬桶，做咗淋浴嘅，同埋呢都係我哋呢個電動窗簾啊，全屋智能啊。做咗個1.8米嘅床啦，同埋訂製咗呢個原木風嘅衣櫃，都有做咗吊頂嘅燈帶嘅。好，咁呢間屋我哋就睇完啦，129個平方，1300尺嘅單位。如果你預算唔係好高嘅朋友呢，可以考慮下呢間126萬賣緊啦。如果係想再大少少嘅南北對流嘅，我哋可以睇睇隔離170方嘅單位。好，隔離呢間呢就係我哋107方嘅戶型啦，都係密碼鎖嚟嘅。門口呢度呢做咗一門到頂嘅鞋櫃啊，都係原木風㗎呢間屋。
好扯風啊！入嚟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，呢個廳非常之闊嘅，4米幾闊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南邊呢個陽台啦，佢就種咗啲花花草草啊，然後又係睇翻我哋小區園林嘅一個景觀啊。小區喺呢度可以望到我哋小區門口，同埋對面咧呢條路係今年啱啱開通嘅。往左邊行咧就係中山溫泉啦，右邊行咧就係我哋嘅三鄉鎮中心同埋佢嘅新醫院啦。好，睇翻我哋嘅北邊係我哋嘅餐廳位置。呢個餐廳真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咧佢又做咗一門到頂嘅呢個餐邊櫃啦。餐廳咧佢就係因為打通咗呢個北邊嘅陽台，所以非常之大，做咗個落地玻璃啊，可以睇翻我哋呢個中山溫泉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啊。咁廚房呢度咧，佢非常之有意思嘅，呢度做中廚啦，佢做咗2個廚房㗎，呢個油煙大嘅可以喺呢度做。咁呢度咧，佢就做咗個西廚，做咗個吧台，非常之有意思啊！冰箱啊、烤箱全部安排好晒啦。咁裏邊休息區咧，佢係3個房間、3個洗手間嘅，我哋嚟參觀下。咁第一個房間咧，佢係非常之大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有一半咧係陽台嚟嘅，原本佢改成咗房間啊，非常之犀利啊！咁呢個洗手間啦，朋友嚟咗可以用呢個洗手間啦。再入嚟咧就係佢嘅套房啦，呢個房都係有個洗手間，同埋咧床啊、衣櫃啊、氛圍燈啊都係幫你做好晒噶啦。好，我哋嚟參觀下我哋最入邊嘅呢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佢都係一個套房嚟噶，洗手間非常之大噶。主人房咧都係朝翻我哋南向嘅呢個景觀啦，睇翻我哋小區泳池嘅景觀啊，都係一樣，床啊、燈帶啊、呢個衣櫃啊，全部幫你安排好晒噶啦。好，今期節目咧都差唔多噶啦。今日講咗2個戶型嘅129方同埋173方，前面都講咗有更大嘅面積係正望我哋高爾夫球場嘅。如果有興趣了解我哋天禧呢個小區嘅朋友咧，可以關注我嘅頻道，同埋咧亦都可以聯繫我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。拜拜，下期見。